Hello，我係 Renee 啦，咁嚟咗加拿大差唔多3年啦，咁今次就喺呢個 Federal Election 入面就幫 Michael Ma 做競選義工嘅。即係你都係舊生仔。係啊係啊。你係點樣？即係你係透過咩計劃過嚟？我係 Stream A 過嚟嘅，咁大學畢業5年之內就過咗嚟啦，然後讀咗1年書咯，係啦。咁你應該係未有投票權嘅。係啊，未有其實我而家就仲等緊 PR 嘅，係啦。咁今次會嚟幫手就其實好多原因加埋啦，一來本身呢排有少少時間，咁同埋自己之前喺香港咧都關心政治嘅，即係我會留意下咁樣啦。咁今次會留意即係 Federal Election 咧，就係我睇到即係我睇到 Joe Taylor 竟然有人話要將佢送中啦，係啦。咁我就會諗啊，即係點解好似嚟咗加拿大之後，但係仲係有即係其實嗰個政治個恐懼都係好似有啲如影隨形咁樣咧。咁我諗呢個係我關心嘅開始嚟嘅。咁然後因為之前有朋友咧就有幫保守黨做上一次嘅省選啦，係啦，咁所以就喺佢介紹之下咧，我就過咗嚟呢邊就幫手今次呢一個選舉咯。即係Michael Ma 唔係你本身唔識佢嘅。係啊，我過咗嚟幫手之後，就慢慢開始即係了解下，之後睇到佢背景啊咁樣，咁我發現佢同香港都幾多 connection 嘅，咁係啦。即係如果喺選擇一個候選人去支持啊，或者即係睇下佢同我嗰個理念係相唔相似嘅，咁我都會偏向係去了解一個即係同香港有多啲連結嘅候選人先咯。咁你覺得呢度嘅選舉同香港嘅選舉有咩唔同？唔同個位係呢度可能候選人啊未必即係話有好多啦，係啦，我就覺得香港即係以前一下係多啲唔同嘅即係政黨或者啲票可能相對嚟講分散少少嗱，咁但係呢邊就最主要都係保守黨同埋自由黨之間嘅競爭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幾特別咯，同埋俾咗我有唔同即係喺側邊咁樣參與嘅時候有唔同嘅感覺。我見你有去票站度監票，嗰個情況係點樣㗎？其實就我會話係簡單而隆重嘅，其實成個監票儀式。咁我去嗰個票站就喺個 condo 嘅樓下㗎啦。咁其實就係時間一到，然後閂咗門之後咧，咁啲工作人員就會開始即係可能將個票箱即係封咗佢啊，咁然後開始即係準備所有嘢咁樣啦。咁佢哋準備好晒之後，就會叫我過去嘅。咁然後我哋就即係一齊去睇每一張票打開，係投咗俾邊一個候選人咯。我發現有樣嘢幾得意嘅就係喺即係揀個候選人嗰一格嗰度咧，咁係即係可能投 tick 啦，即係 check mark 同埋投交叉嘅咧，都係各有一半。其實你只要畫到一個，或者甚至你油黑晒成個圓形咧，咁都係 OK 嘅。咁我就覺得都幾有趣，即係你係可以用唔同嘅符號咧，嗰張都係一個有效嘅選票咯。咁呢個應該係你第一次參加嘅呢個即係見證嘅加拿大大選啦。咁有咩感受？都覺得幾刺激，因為其實即係可能選舉嘅初期啦，係啦，幫 Michael 助選嘅時候，其實好多時留意到唔知可能係啲選民怕醜，定係佢哋仲未決定好咧，咁就會見到佢哋即係唔係好肯定佢哋會唔會投，即係唔係好肯定佢哋個取態係點樣，或者會投俾邊一個候選人啦。咁但係到開票嘅時候就發現有好多選票都係投俾保守黨嘅，咁我就會覺得之前嘅努力係冇白費到咯，同埋可能之前一路即係走訪唔同嘅即係我哋呢個選區入面嘅唔同地方其實係有成果嘅咁樣咯。咁即係你幫佢助選啦。係。中間有冇發生過啲咩令到你覺得印象深刻嘅？有一個好印象深刻嘅，因為 Markham
Markham Unionville 呢度其實比較多華人啦，特別係香港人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家庭佢入面嗰啲家庭成員係佢哋可能係一啲通常年紀比較大嘅公公婆婆，佢哋唔識講英文嘅。咁我覺得呢個時候即係作為香港人啦，係啦，咁我哋識講起碼最少3個語言就真係好幫到手。最印象深刻係有個婆婆唔識講英文，佢用廣東話去問我關於Michael 嘅背景啦，係啦，咁我亦都可以即係答到佢，解決到佢個疑問咁樣咯，係呢個係我最滿足同埋最印象深刻嘅一個經歷。多謝你。嗯。